財富 BB 班7月迎來大革新 ，AI 債券揀股 BB 班，仲有老 Sir 嘅有關投資，全部可以獨立認購。最重要係原本嘅財富 BB 班會員可以繼續收看全部內容。嗱，呢個價錢呢，保證2025年係絕不加價嘅。快啲加入，一齊同我哋今日開始理財投資。嗱，你個問題問得非常之好嘅。嗱，咁就話啦。睇翻呢，一開始啲片呢，又講到關於理財啦，咁啊提及到就係譬如話有譬如10%儲蓄，10%投資，咁就唔一定係股票嘅。咁另外咧就40%至60%咧就家庭開支咁樣。咁嗱，呢度如果有啲朋友唔知呢個概念嘅話呢，咁即係麻煩你可能聽翻嗰集啦，咁都唔好長嘅啫，一節即係講翻成個概念咁樣。有啲朋友可能睇輕咗呢樣嘢，但係我認為非常之重要，非常之重要。首先係有一個儲蓄嘅習慣，第二有一個投資嘅習慣。呢樣嘢最影響咩呢？係影響你對於理財睇法。即係譬如話，你揾咗嚿錢，你每個月嘅收入，我 assume 你係一個即係一個即係未退休啦。OK，喺你收入裏邊呢，喺你使錢之前，你撥咗嚿消費先，唔係撥咗嚿係儲蓄先，同埋撥咗嚿投資先。呢個非常之重要。然後將你嗰個必須要嘅必要嘅支出呢，控制喺唔好多過60%嚇，咁你就條數好易計啦。我譬如當你係最理想嘅，譬如一半50%係必要嘅開支啊，必要 OK。咁如果你要供樓嘅話呢，咁冇辦法啦，焗住供樓嚿錢呢都係必要開支喺度嘅。所以點解喺香港？即係我會好早之前講，對於香港供樓咧好大一個保留咧，就係話你係可能好容易上車咁樣，係嘛？可能你而家人工好高咁樣，咁但係如果你嗰個供樓嘅支出都佔你差唔多30%咧，其實你嗰個彈性就好少啦。你將你所有嘅投資全部擺晒落樓度咧，對上20年好啊。咁假設佢唔 work 咧，咁你見到而家香港就面臨一個咁問題，唔單止樓。商鋪、商廈、寫字樓，你見到全部都開始面臨咁嘅問題。OK， 好，不過今日就唔係講樓，講樓我有一集講過樓嘅。OK， 你有興趣都可以揾翻。好啦，咁你減咗必要開支之後呢，譬如你減咗50或者60，好啦，你仲有40%，10% 係消費，10% 係儲蓄。呢個當然唔係一個死嘅 rules 啦。係咪？你當然可以儲多啲啦，你當然可以投資多啲啦。如果以累積財富嚟講，當然投資越多越好啦。OK， 你留咗一個好重要嘅20%嚇。咁根據 Randy 嘅講法咧，呢個就叫做 risk， 呢個叫 guilt free 嘅 spending。guilt free spending 即係你飲你使，好開心。嗱，呢 part 呢個理財態度啊，呢個理財嘅概念係好得意、好過癮嘅，亦都係一種你可以話比較新少少嘅一種理財呢一種方法。咁我就唔長講啦，但呢 part 係好重要嘅。OK， 即係你要有一筆錢係你可以追尋夢想又好，遠就追尋夢想，近嘅你自己開心，追求一種你想要嘅生活，呢個好重要。嗱，我都分享下近排我就又係買啲 sport card 嗰啲，都買得好開心。OK， 咁即係你咁樣你先能夠有節制地盡，我稱之為有節制地盡興啊嘛。OK， 好啦，去翻呢個問題啦，儲蓄同埋投資，其實投資嗰 part 好重要，呢個係連結我哋長線投資嘅。OK， 咁我哋去翻儲蓄先，因為你問儲蓄啊嘛。好啦，你就問到，喂，儲蓄嗰 part 咧，可唔可以我嚟買債咧？好問題啦呢個嘢。嗱，而家就擺喺 money market， 即係我當你活期至半定期之間啦，或者短嘅定期啦。OK， 咁你就話大約3厘半息。咁咧，如果買短債咧，可以多1厘息嚇，咁即係4厘幾啦咁樣，都就快冇。如果減息都就快冇可能係。咁好啦，第二啦，儲幾多咧嚇？咁我就冇講過儲幾多嘅，我淨係話拎10% 出嚟咁樣。咁儲到幾多咧？咁你就話啦，有唔同嘅理財書咧，有啲就話講3到18個月。咁係唔係你越熬底就越覺得要儲多啲呢？咁但係如果你儲好多 cash， 喂，你又冇息嘅話呢？因為個鬧鐘本來較8點起身，但係因為今日扎成我6點起咗身，扎醒咗。OK， 好啦，咁但係如果儲多啲 cash 又覺得哎呀又好似冇回報喎。嗱，呢個非常之好問題，都好誠實嘅問題。首先儲幾多先夠呢？咁樣，再冇人有一個
即每 for universal 答案嘅，等於投資。我點解我都唔會話每人都要買啲乜嘢咁樣，或者每人一定要買啲咩股票咁樣，因為每人嘅投資個風險承受唔同，你個興趣唔同，你熟悉嘅情況唔同。投資係好個人，即等於一個健身教練，佢都唔會任何人都會教同一 set 嘢噶嘛，係咪先？你基本嘢一定有嘅，係咪？即係譬如基本嘅運動咁樣，咁都係嗰啲啦，係咪？心肺啊、肌肉啊咁樣。咁但係當你去到你真係要去到advanced 啲噶啦，咁每人嘅嗰個健身嘅嗰個模式啊，全部都唔同啊嘛，係咪？練嘅嘢唔同，食嘅嘢唔同，每人嘅體格唔同，投資都係一樣嘅。OK， 正如每個人等於問你每人發展咩事業，喂，唔通個個都一樣咩咁樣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儲幾多呢？咁樣嗱，儲蓄係 for 乜嘢呢？老生常談，不時之需。咁就要睇下你有幾不時之需啦。咁量化咗佢呢，嗱，唔需要話淆底就好難量化嘅。乜嘢能夠量化呢？一啲非經常性嘅開支，你有幾多？嗱，每人自己要有條數。OK。乜嘢叫經常性開支或者叫必要性開支咧？頭先講過啦，水電煤、食飯、交通，係咪？雜費，OK 嘅管理費，係嘛？當你要供樓又好，租樓又好，係咪？學費 ，OK， 我啲貓嘅錢咁樣樣，嗱，呢啲冇得慳嘅 ，OK， 冇得慳嘅錢，接近冇得慳嘅錢 ，OK， 或者你唔會慳嘅錢，咁呢度夠。咁好啦，咁有啲乜嘢有得慳嘅錢呢？食餐好嘅，買份禮物。係咪？嗱，呢個係 extra 嘅嘢，但呢個你咪先咪講 guilt free 嘅係好嗱。咁有啲乜嘢不時之需呢？突然之間裝修，係嘛？突然之間去個短 trip， 跟住然後突然之間要買添置器材，係嘛？突然之間架車壞咗，好啦，嗱，呢啲好 extra 嘅嘢呢，你會約網有個概念嘅。又講個好嘅例子嗱，譬如我上年開財富 BB 班，我自己去開始我同我屋企人啊，即係同我太太啦 ，OK， 咁我哋都用咁嘅概念啦。咁譬如呢排即係我都幾開心，就係咁，即係屋企成日都覺得唔夠收納嘅空間啊。咁我同太太去一啲鋪頭睇啦，咁樣跟一嘢博取買張 sofa， 買個櫃，一張 sofa 加張櫃，哇！嗰張 sofa 真係正，大佬，仲要係台灣做嘅 ，OK， 嗱，好抵。OK， 條數唔係天文數字嚟嘅，10,000零蚊台幣咧，加埋10,000零蚊台幣即係幾千蚊港紙。OK， 嗱，喺台灣嚟講咧就唔算一個好少數目，咁但係我哋咧就全部都係即係用嗰個我哋個家庭基金嘅，就咁樣掹咗出嚟啦咁樣。嗱，呢一樣嘢咧就係財富閒談裏邊 Rand 講嘅其中一點，就係唔怕突然開支。嗱，呢個財富閒談咧講財政健康嘅，咁我諗你都有興趣聽嘅嚇，咁可能你都聽翻財富，即係各位網友有興趣嘅話，可以聽翻財富閒談 Rand 講嘅7點，何謂衡量你係咪健康財政。好啦，咁我哋去翻嗰個儲嘅錢嗰度啦。呢度呢個錢，由於可能用翻美金啦，用台幣，大家未必有咩概念，亦都好多海外網友，譬如你每個月你估計到你大概突然之間使多幾多錢咧，好突然嘅。突然間有人生日，突然間買禮物，突然間整水喉，突然間唔知點咁樣，係咪？可能譬如話假設，譬如你兩公婆，譬如500蚊美金，我有小朋友，甚至我有老人家，可能1000蚊美金。好啦，咁你用呢一筆錢儲3至6個月呢，咁就會令到你安心啦。嗱，嗰個安心呢係要俾錢買嘅。OK， 安心係一個價值嚟嘅，所以點解你要買保險？所以點解你會有儲蓄 ？OK， 呢樣嘢你係用一個低啲嘅回報率去彌補嘅，所以係值得，呢個錢係值得俾嘅。何況其實你以我呢，我直情係擺 cash 喺屋企嘅，息都冇咁樣嗱。但你要咁諗，再講一次，錢係未必買到安心嘅。呢個係要買你嘅安心係乜嘢？就係touch wood，突然之間使夠錢，係咪？你就係拎夠錢出嚟啦，係咪？咁你個錢唔好大到話我擺喺屋企好唔安心啊！咁呢個第二個概念 ，OK？ 咁呢個第二個概念嚇。咁何況而家你活期都有4厘息嘅話呢？所以我直情再極端啲嘅，我直情有嚿 cash 喺屋企嘅，嗰個又唔會好大，
係咪唔會好大？嗱，譬如我就咁講，譬如兩公婆500蚊美金咁價錢，即係一個月裏邊咧，你唔知點解會使到500蚊美金價錢啦。咁譬如我擺500蚊，我乘3嘅，咁咪1500蚊美金咯，最少。咁你乘多啲嘅，乘5嘅，525你擺2500美金喺度咯。咁你話，喂，我如果擺2500美金，一年我當你5厘息，咁嗱2500 10厘息嘅250，5厘息百幾蚊美金喎。但係你咁諗喎，百幾蚊美金其實你一定揾得翻啦。但係你突然之間要使錢嗰下裏邊，你即刻可以諗都唔敢拎出嚟，呢個安心，我認為係重要嘅。Stability 係非常之重要喺呢個理財投資裏邊。OK， 咁你話，我好簡單地即刻撳錢，即刻去喺銀行拎嚿錢出嚟，或者我即刻好容易變賣一啲嘅短債咁樣樣。咁你都要經過幾個程序啊嘛，係嘛？突然之間屋企爆水渠嘅，有個水喉佬嚟咁樣，佢又我咩都唔收，我淨係收 cash 咁樣。嗱，呢個我知道美國或者海外咧就比較唔係比較少，淨係收 cash 啦，都可能有，我知都可能有。係嘛？咁如果譬如台灣咁假設，喂，我唔收你咩電子支付，即刻磅水咁假設啦咁樣。喂，你屋企拿起手係咪？你冇幾千蚊，咁你就突然之間拿起手，你咁落街撳錢咁樣，係嘛？所以呢個係俾一個你哋屋企嘅一個安心。譬如假設我出咗街，係嘛？突然間老婆要使錢咁樣，你嗰個基金度攞啊咁樣。咁呢個係一個安心嚟嘅，呢個我認為係大家唔好忽視呢樣嘢。嗱，所以呢，再講一次，對我自己呢，我直情係 no interest 嘅 cash 添啊，呢個係儲蓄一部分。你唔使要全部儲蓄嘅一部分，我係擺屋企，係不時之需，譬如3至6個月。好啦，咁我哋講整體儲蓄咯，咁樣。咁咧，而家我再講一次咧，而家一個好好嘅時，即係呢1-2年咧，嗱個 window 就係閂嘅啦，係一個好難得嘅時機咧。由上年開始到而家，係美國經濟唔係好差嘅情況，通脹又唔係好高嘅情況之下，高息嘅係好少有嘅。OK， 所以即係話，喂，你咁樣你揸住美金，你譬如你咁講，你都袋差唔多3厘幾息，我淨係買國債都4厘幾息，係嘛？喺呢20年裏邊係比較少有嘅，係咪？咁你話唔係啊？以前70-80年代咪高息咯，70-80年代高通脹啊嘛，有係嘛？咁所以而家係比較對於債券嚟講係一個幾好嘅時機嚟嘅咁樣。我哋可以享受就咩呢？一個好高嘅流動性，但係又有回報嚇。嗱，stability 再一個相關嘅詞就係叫 liquidity。OK， 點解我會建議大家買啲債就係話，因為你容易變錢啊。OK， 容易變錢。譬如話，我又用我自己個人例子分享啦。譬如話，之前我要而家同阿媽打理財政咁嘛，都係。咁佢都仲有啲保險要找嘅。咁啊每年繳啦，咁年繳條數都唔係太細啦咁樣。咁佢又咁啱有另外一張保單係到期，佢可以攞翻啲錢咁樣。咁最理想就係用嗰嚿錢冚呢嚿錢啦。咁但係呢，都係啦，我哋經驗呢，你永遠總之就係爭少少，爭少少，係嘛？佢收你錢就好快，佢俾錢你呢，就冇咁快嘅。好啦，唔好搞到自己咁不安。OK， 對何況對老人家嚟講呢，安心最緊要。於是呢，我好輕鬆地將我幫佢喺個債券 portfolio 嗰度呢，一啲短債呢，講真，你啲短債到期同唔到期，你爭嗰少少錢係嘛？好輕鬆咁變錢咗去。好啦，然後俾咗嗰筆保費，跟住呢，大約真係爭差唔多成個月。OK， 嗱，你話一個月唔係好長。當你每日都等夠錢嚟嘅時候呢，你啊真係七上八落嘅，俾你吊住晒嘅。咁我今次冇啦，等佢夠錢嚟啦，喂，攞翻入去債券嗰度咯，係嘛？呢度唔係差好遠，但係能夠令到你輕鬆地變現呢個重要嗱。所以呢，你哋各位做定期嗰啲呢，就有個你要留意一樣嘢就係話，我就算你唔要利息，你有冇另外手續費呢？咁樣？所以點解我好建議大家自己去買債咯？嗱，有幾種做法嘅。嗱，如果債券 ETF 呢，有啲短債 ETF 呢，其實都 OK 嘅，因為嗰個價格唔係差好遠嘅，你都攞3-4厘息嘅啫。咁你直接買短債呢，亦都唔係差好遠嘅，即係你早啲去買嘅話，咁譬如我自己揸 TLTW 嘅話呢，咁有可能或者長債 ETF 呢，你如果係早年期揸嘅話呢，而家你嘅債價就可能跌咗嘅。咁如果你要變現嘅話呢，你可能會有啲帳面嘅損失。OK， 所以呢，一定係即係我自己認為咧，就乜都有啲啦。短債我有啲，
長債我有啲，長債 ETF 有啲。你話咁當然我就唔可以做到回報極大化，但係記住呢個係要追求一個 stability 同埋 liquidity 咁樣。咁所以